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 Novella Wealth 嘅 channel， 我係 Edmond， 我係 Kinson。Kinson 啊，好多朋友問我咧，其實一個退休嘅計劃應該係點樣開始去做，同埋幾時開始去做咧？咁我睇翻咧，其實66歲有啲人會選擇繼續做嘢啦，有啲人就已經選擇退休啦，有啲人咧就喺66歲嘅時候選擇追佢哋夢想喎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喺退休嘅時候咧，之前啊最緊要一定做一個理財策劃。咁咧到你退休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多啲選擇啦。係啦，所以我哋嚟緊咧會有一系列嘅我想退休 video， 去同大家探討下到底退休策劃係應該點樣去做嘅。如果唔想錯失我哋嘅 video 嘅朋友咧，最緊要咧就係 comment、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哋嘅 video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去片。一講到退休咧，其實最容易諗得起嘅就係呢個 RRSP 啦，一個可以俾我哋延稅同埋儲蓄嘅註冊帳戶啦。咁如果想知道多啲關於 RRSP 嘅資料嘅話咧，就請留意翻我哋嘅退休三寶關於 RRSP 嘅資料咯。同埋 Kinson 啊，其實去儲 RRSP 去到71歲嘅時候會點㗎？根據政府嘅規定咧，係到你71歲嗰年最尾嘅 contribution 咧，就係10月31號之前就要擺錢落去㗎啦。而一般 RSP 咧，其實佢喺第二年嘅頭60日擺錢落去咧，都可以攞嚟扣稅。但係呢樣嘢咧就唔可以 apply 喺你71歲嗰一年啦。咁所以話 RSP 最遲擺錢入去嘅時候咧，就係你71歲嗰年嘅12月31號之前就要做咗呢一樣嘢啦。咁好啦，如果到我哋71歲嘅時候，咁我哋個 RSP 有啲咩選擇咧？其實有兩個嘅。第一個咧就係話，我將 RSP 個戶口刪咗佢，咁由一次過咧就攞翻晒錢出嚟。咁一次過攞翻晒錢出嚟嘅時候咧，啲錢就會當係我哋嗰年嘅收入噶啦。咁當然啦，攞錢嘅時候你唔會一次過攞到晒錢出嚟嘅，因為咧政府會同你攞一個 withholding tax。咁到最尾報完稅嘅時候咧，就睇下你仲要交稅啊，定有稅退翻俾你啦。第二個選擇咧就係話，你將 RSP 嘅戶口嘅錢轉落去 RRIF 裏邊，咁呢個咧就唔會有即時稅務上邊嗰個問題啦。咁我哋喺 RRIF 嘅時候點樣攞錢咧？我哋跟住會講落去嘅。咁但係如果到你71歲嘅時候，你唔記得咗做呢樣嘢嘅時候，會點算啊？通常一般銀行咧喺你71歲嘅時候咧就會提一提你，就話你個 RSP 戶口咧會到期㗎咯喎，71歲。你會想點做呢？如果你係冇搭銀行或者金融機構嘅時候呢，一般嚟講，佢哋係會將你個戶口裏邊嘅錢咧轉咗落去 RRIF 呢個戶口裏邊，但係咧佢一般嚟講就唔會同你做任何嘅投資，直到你通知佢，或者亦都有機會啲金融機構就會幫你取消咗 RSP 嘅戶口，而攞翻得晒啲錢出嚟。咁所以咧最好就係話喺你71歲之前咧有個好嘅規劃。咁咧就唔會將啲錢咧唔知點用啦。RRIF 咧其實係 stand for Registered Retirement Income Fund， 註冊退休收入基金。咁其實好多人就問，到底 RRSP 同埋 RRIF 呢個 RIF account 到底有咩唔同咧？其實好多嘢都好相似嘅喎。嗱，首先佢哋兩個都係可以延稅啦，跟住同埋兩個投資嘅嘢都係非常之相似㗎。咁而唯一嘅唔同之處咧，就係呢個 RIF account 咧，其實每年咧政府係有個規限，係需要有個最低嘅收入係派翻俾你嘅。咁而打個譬如話喺65歲嘅時候，我個 RIF account 咧，我係需要喺裏邊攞4% 出嚟嘅最少。而去到70歲嘅時候咧，就會係要攞5%。咁你會留意到咧，就係呢個 percentage 咧，係會喺我哋隨住我哋年齡增長咧，係會遞增㗎。咁政府嘅策劃咧，就係對我哋大概去到90歲左右咧，就會將我哋之前喺裏面儲嘅錢咧，就會攞晒出嚟㗎啦。咁好啦 ，RRIF 有冇一個年齡限制咧？其實係冇嘅。基本上嚟講，你幾多歲咧都可以由 RSP 轉錢落個 RRIF 裏邊嘅。但係唯一嘅條件咧，就係話你唔可以就咁開一個 RRIF 嘅 account， 你一定要係由 RRSP 轉過 RRIF 呢個 account 裏邊嘅。咁但係一般嚟講，邊一個歲數將啲錢轉落去 RRIF 裏邊先至最 make sense 咧？通常一般人咧就會選擇65歲，因為 RIF 咧其實屬於一個 pension account。
如果你喺個 RIF 裏邊攞錢出嚟嘅時候咧，你報稅嘅時候咧係可以攞到一個 pension credit，所以一般人咧先至會由65歲嘅時候咧轉啲錢咧去攞 RIF account 裏邊嘅喎。咁 RIF 嘅 account 嘅好處係啲咩咧？就係話你每年政府規定你攞最少嗰部分嘅錢咧係唔需要有 withholding tax 嘅，你係多個最少 minimum 嗰個 amount 嘅時候咧，以上嘅錢咧先至需要有個 withholding tax 嘅啫。71歲嗰年咧，就係我哋最後一年可以擁有呢個 RRSP 嘅戶口啦。之後嗰年咧，我哋就要轉咗做頭先我哋所講嘅 RIF 噶咯。咁但係咧，有時譬如話，如果我今年係71歲啦 ，OK， 我準備轉 RIF， 我 RRSP 裏邊仲有 room 可以擺落去，同埋我亦都有咁嘅現金流可以擺到錢落去嘅話咧，因應客人嗰個情況咧，我哋都會或者建議佢哋咧將個 RRSP 咧去買盡佢嘅。點解會咁講咧？其實嗱，亞洲人啦，好多時咧都會有一啲收租嘅物業啦。咁而到我哋真係退落嚟嘅時候，有時可能我哋都會想賣咗佢，或者我會有其他方面嘅收入啦。咁而 RRSP 當我買咗嘅時候咧，我唔係當年係即刻要需要去利用佢去減稅嘅。我可以咧，譬如話喺我75歲嗰年，我真係買一層收租屋啦嘅時候咧，我先至可以利用佢去減當年我嘅稅。咁變相咗咧，我買 RRSP 嘅效益咧就大咗啦。咁亦都可以喺我70幾歲退晒休之後，有 RIF account 嘅時候咧，我先至再去減稅都唔遲咯。咁 Edmund 啊，亦都好多人咧就會問我哋，其實幾多歲先係一個最好嘅年齡去攞錢出嚟咧？其實係冇㗎。我會覺得每個人咧個情形咧都係會唔同。咁所以咧最好咧就會同你嘅理財顧問啦，或者同我哋去傾啦，就去度身訂咗個你應該幾時攞啲錢出嚟啦。因為咧，我而家做緊好多唔同嘅客人或者朋友嘅時候咧，佢哋同樣咧都會有個咁嘅問題嘅喎。後生嘅時候一路儲錢一路儲錢啦，儲到去65歲嘅時候咧，諗住一般人就話：65歲退休啦，要攞錢出嚟啦。跟住65歲嘅時候咧，可能仲會繼續做嘢啦，佢就唔會想攞錢出嚟嘅咯喎，因為你已經仲有收入嘅啦嘛。咁點會仲會喺 RRSP 裏邊攞錢出嚟增加你嘅收入咧？咁或者65歲嘅時候，你就會收緊老人金啦、OAS 啦，咁所以可能到時咧你就未必會喺 RRSP 裏面攞錢出嚟啦。咁如是者咧一路咧逼住到你71歲冇辦法之下咧，先至將啲錢轉去 RIF 裏邊，咁要焗住攞啲錢出嚟啦。咁但係到你71歲嘅時候咧，可能你就未必會想攞錢出嚟嘅咯喎，因為覺得哎呀我又使唔晒啲錢，攞出嚟嘅時候又要俾稅，點會攞咁多啫？可能咧到最尾咧啲錢咧就係攞政府規定最 minimum 嘅錢。咁好啦，剩翻嘅錢咁點算咧？唔捨得攞出嚟啦。咁如果你身故咗嘅時候，可以轉俾你個配偶，係唔需要打稅嘅。但係當你個配偶都過埋身嘅時候咧，呢嚿錢咧就會當你個配偶係最尾個收入噶啦。嗱，你諗下，如果你辛辛苦苦到71歲嘅時候，儲到100萬喺呢個 RRSP 或者 RIF account 裏邊嘅時候，到你真係身故咗嘅時候，一攞出嚟嘅時候咧，就會當係你嗰年嘅收入。如果一年係賺100萬嘅時候，起碼你都要俾一半稅政府啦。咁所以其實咁多年儲辛辛苦苦嘅錢，自己享受唔到，但係俾晒政府咧，就可能會覺得好唔抵啦。所以我成日會用一個比喻嘅喎。嗱，如果今日我係一個行山嘅教練，我就同你講：我哋今日咁有緣去識到大家，不如我哋一齊去行山啦，或者同你爬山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上到一個山裏邊，好辛苦爬上去，上到山頂見到個好美麗嘅風景，好開心啦。坐咗一陣，我諗我哋要諗一個咩問題啦，就係話我哋應該點落翻山呢？如果我係今日我識得帶你去上山嘅時候，而唔識得帶翻你落山呢，其實喺個山頂上會攬住一齊死嘅。一個理財顧問，如果今日喺你後生嘅時候係咁叫你儲錢 RRSP 係冇問題，係冇錯嘅。但係亦都會有一個好好嘅 exit strategies， 就係話你需要喺幾多歲嘅時候，同埋點樣去攞翻啲錢出嚟，咁自己會享受得到之餘，亦都可以將啲錢惠及到下一代咯。好啦，咁今日我哋就同大家分享咗呢個 RIF account 到底係啲咩嚟嘅，同埋喺71歲嘅前後到底有啲咩要注意得到啦，仲有啲乜嘢策劃係需要注意喺呢個 RIF account 裏邊嘅喎，有啲咩 strategies 喎，即係好似譬如話頭先 Kingston 咁講。退休其實好似一個行山教練咁樣，點樣去帶你上山，又帶翻你落山。咁如果大家有啲咩問題，對於上山又好，點樣去儲錢退休，或者點樣去落山，點樣去計劃退休，亦都好嘅時候咧，就記得 scan 我哋嘅 QR code， 同我哋嘅理財顧問約翻個20分鐘嘅免費諮詢啦。好啦，咁今集咧我哋就講到嚟呢一度啦。
咁我哋呢個我想退休嘅系列咧，下一集咧係會講遺產稅嘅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